你要靠利是去生活嘅話，咁你個人都好有問題。點解可以咁唔公平啊？ So hot take，睇你點 take。過咗40歲之後仲係單身嘅，應唔應該收利是？我覺得咧就要收嘅。為自己未來鋪路。係啊，人無恥便無敵，講笑啫。咁呢個係一個 rules 嚟噶嘛。係啊，咁就正如另一方面就係結咗婚就一定要派，可唔可以結咗婚唔派啊？Exactly。係咪先？咁點解咁唔公平先？不過有個問題就係、唔知你嘅屋企係點樣做法。咁有啲屋企就係你無論結唔結婚都好，你嘅長輩都會俾利是你咯。係咪咁樣？咁應該係好正常。即係 as long as 你係後輩嘅話，佢就會俾你咯。嗱，不過咁樣講，派利是或者收利是咧，即係純粹係啲小朋友開心，可以有啲零食啊，買啲玩具啊咁。咁但係去到即係作為一成年人嗰度，可能唔算係太多錢啦。即係我唔係賭王何鴻燊嘅仔女，我唔會收幾萬蚊嘅利是噶嘛。純粹係大家分享快樂。如果你願意分享快樂、分享祝福嘅話，咁你咪派咯。我之前請過一啲外國嘅朋友嚟我屋企，跟住佢哋就好唔好意思咁樣收利是，佢覺得好似收人錢咁樣。但係我就同佢哋講話，呢啲係其他人俾你嘅祝福，當係祝福咁樣收咗佢咯。係。其實外國點會覺得奇怪啊？我聽過好多啲長輩、啲 grandpa、grandma 喺聖誕節都會派嗰啲pocket money 俾佢哋嘅，但係佢嘅親戚啊嘛，但係我哋係邊 L 個都可以派噶嘛。可能嗰啲朋友嚟到我屋企嘅話，其實我嘅所有親戚都同佢無關咁所以佢就覺得好尷尬，即係就咁上嚟食餐飯，即係佢覺得我又食飯，跟住又攞你利是。有一次係有個 friend 咁樣，跟住佢第二日仲一齊飲茶，佢自己覺得佢好似白食白住咁樣，跟住但係我哋就冇所謂咯。係我覺得冇所謂啦，呢啲傳統節日都係 share 開心快樂啫。我覺得40歲係咪應該定一個界線？我覺得唔關事啊，即係最終結嚟講，其實都係分享祝福同心意嘅。好老實講，成年人你要靠利是去生活嘅話，咁你個人都好有問題咯。唔好意思，你要檢討一下你自己。係啦，唔好意思。如果你40歲仲要因為新年可以出多少少錢嗰個利是錢咧，咁其實你個人都好有問題。咁但係收唔收咧？我覺得未結婚我其實都應該覺得收嘅，即係始終我都覺得係一個祝福同埋心意。咁法蘭克嘅親戚們聽住啦，佢到40歲嘅時候，結唔結婚都好，佢都會照收利是嘅。繼續派俾我，多謝。